Nottingham 揸車揸咗半個鐘就到咗 Warwick Castle， 停車場收費7.5磅，可以泊成日。呢個小朋友自己孭背囊，呢個都係，哇幾型！朝頭早10點至到5點半就可以喺呢度坐 shuttle bus 去 Castle 嗰邊。記住1點至2點冇 shuttle bus， 佢就瀨嘢啦，而家要行過去。shuttle bus 咧就會15分鐘一班，咁冇計啦，咁要行啦。路程大概有20分鐘左右。你覺得嗰個城堡有乜嘢？我覺得呢陣間咧有個小遊你可以俾下錢，有一個船啦可以俾下錢，可能裏邊咧好多嘢玩，可能裏邊咧有公主啊、王子啊，可能咧有啲啲驚嘅喎，因為可能咧都係咁嘅，啲露營喎，露營喎，呢度隔離有啲營地咁樣喎，係咯，可以住添喎，呢啲唔錯唔錯。喺 Warwick Castle 隔離咧有間酒店，都幾靚啊呢間，好似迪士尼裏面嗰間探索家酒店咁樣。睇下個城堡幾大，好，我哋唔好睇住啦，入去。嚟到啦，呢個就係 Warwick Castle 啦。OK， jump！ 哇！做咩事啊？你兩個睇咩啊？呢個英國嘅 Warwick Castle 咧，就係喺11世紀嗰時建造啊，所以你見到咧嗰個歷史係非常之悠久嘅。咁啊，另外咧亦都裏面有好多表演睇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設施俾小朋友玩啊。咁我哋廢話少講，開片。記住啦呀！哇！進入城堡啦！前面呢位將軍，等埋我。睇下呢個城堡中間有個大草地，喺度野餐就正啦。幾多人？好似啲哥哥姐姐咁樣碌落去啊！碌落去，碌落去啊！碌落去啊！好，碌嚟啊，碌！俾你阿媽見到啊！啊，捉佢，加油阿慈！哥哥跑得快啊，但係哥哥跑嚟跑去咁堆個圈，係啦，唔使喐噶，佢聰明嚟噶。Go！ 捉佢啊！就嚟到啊！玩到攰，可以喺啲車仔檔度食嘢啊！又有 pizza， 又有薯仔，又有嘢飲，幾正啊！有得玩射箭啊 ！Kevin 話想玩啊！哇！呢個好值得買啊！呢個對弓箭啊，15磅，幾靚嘅其實。第一站咧去咗 Riverside， 我哋咧睇表演。好唔好睇啊？好睇。啊！開定嘢食，準備睇表演啦，係咪啊？記住食 Grab。都冇花樣嘅。假㗎嘛。No。哇！而家睇第二個表演啦。哇！睇下幾多人，超多人啊！我哋攝個位睇下嚇。
呢場 show 先，唔知睇咩咧。第二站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 Woodland Theatre 嗰度咧，就睇呢個恐龍表演啊！Now that you've been shown. 嗱，Souvenir shop，叫爸爸。哇！呢支啊，犀利啊！呢支啊，呢啲啊，咁樣射個木質出去，射到應該好痛咁樣。Go！哇！勁喎呢個！哇，勁啊！有冇見到喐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哋睇見公主啊，參拜公主。左邊。再上。Hello everyone, we all having an amazing day. Now my name is Princess Freya. It's all very welcome to my palace. 咁除咗見公主之外咧，仲可以睇下當時佢哋皇室用膳嘅地方啊，同埋好多城堡裏面咧好貴重嘅擺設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哇，係喎，頭先個地鼠啊，黑到。得。In a wonderful day，黑到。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時間要講拜拜啦，拜拜，記住 like，記住 subscribe，拜拜。